德國腸， Hello，走啦。可唔可以同你影張相啊？咩啊？可唔可以同你影張相啊？你 fans 嚟㗎，我睇咗你好耐㗎啦，第一日睇到你而家。哎呀，得啦。去邊啊？嗰度。平時啲片咧係我老公出去拍啦、揸機啦，今日咧就用老婆視角，等大家睇下德國腸嘅 behind the scenes。我哋而家去美國。去我嘅 best friend 嘅 wedding。我老公走啦。OK，走啦。先。依家去搭飛機。我好中意搭車呢度，好靚。Hello。唔夠高添，老婆太矮啦，影唔到佢。哇！你平時出去拍嘢都好唔簡單。快啲啦，冇時間啦。我要食港女餅。哎呀，OK。喂，睇下先，求其一個啊，咪要 Earl Grey，Earl Grey 都好喎。你食咗？係咪啊？咁你我要 Earl Grey 嗰個。Earl Grey。唔係喎，唔使揀。走啦。Why don't you just follow the melon into my mouth? 喂，行咁快做咩啊？你個頭好熱。好靚，好靚，真係喎。阿腸仔，點解你對住你老婆你又唔講嘢嘅？平時好多嘢講㗎。冇嘢講啊。冇嘢講，作死你！老公你行咁快，哎呀影唔到你啊！而家阿咋姐好開心啊，緊我老婆啊！睇車啊！你興唔興奮搭引力的士、張仔的士？好凍啊！你知唔知你老婆坐你車咧，成日都覺得好唔安全。咁真真要安全啊！要 focus 下。屌 ，everything's miles per hour。我哋個朋友係瑞典人，以前住咗喺香港，佢好中意香港。我哋送俾佢呢個啊，九龍星。點解你仲講緊九龍星嘅？九龍星係咯，你個通啊嘛。好掛住香港。霓虹燈送鼻子。你講咩話？霓虹燈送鼻子。咩係送？送俾你，送鼻子。gift 肥咯。點講啊？哇，我都唔知喎，用嚟包禮物咯。用嚟包禮物。呢個係禮物啊嘛，包係呢個動作啊嘛。好啦，算啦，拜拜。我哋喺加州啱啱同完我 best friend 嘅屋企人同埋佢太太一齊食飯。而家加州時間凌晨12:03，香港時間3:03。你有冇着你噶？啱啱到嗰陣時好攰咯，你呢？老公就安唔安全啊？ comment 俾我。屌！